有。個 show 姐姐，多謝。滿唔滿意今晚自己嘅演出啊？永遠都唔會滿意㗎。係啊。希望聽日仲會好啲。我啱見到現場咧，啲歌迷全部都唔記得走，個個都再嗌 encore 啊要。咁多謝你哋啦，咁辛苦等到我哋而家，多謝晒。但係3個月之前啦，就已經成21場啦。之後而家又再7場，個體力上面都唔 OK。休息咗一段時間 OK 嘅。咁阿丁丁今日都係嚟睇喎。佢成日都嚟㗎，佢嚟支持我嘛。俾啲正能量。佢話佢自己好忙啊，喺即係要深圳去拍網劇，跟住翻落嚟要舞台劇咁樣。佢話得今晚呢場係可以嚟。係啊。咁但係會唔會之後咧？但係即係2位忙完之後都會睇翻阿京京個演出啊？我一定睇京京，支持京京。佢哋接住你，做得好。阿京京接住你哋個場喎，你哋做完。我哋21號做，阿京京25號。係睇幾多場啊？會？我就梗係場啦，我做星媽嘛。係。阿姐姨咧就我盡量啦，第一場就睇，盡量。有冇俾啲一定支持咁啊？都未做。唔係即係training 嘅時候。冇啊！佢其實天京都演過好幾次舞台劇㗎啦。我諗佢經驗仲豐富嘅嚇，不過希望越做越好啦，俾多啲機會。咁啊，京京佢之前佢就話，即係佢話而家時間上咧對佢嚟講咧係最大考驗，即係佢話成個舞台劇咧，即係難唔係難，係時間上唔夠用。你有冇點樣教佢？可能點樣去安排啲時間啊？咁樣。我唔識㗎，唔係咁忙就好咯，唔夠時間用，即係表示佢多工作咯。好嘅，咁佢自己會揾啲時間嚟排佢嘅舞台劇㗎啦。係。你哋自己嘅演出期唔期待阿師傅俾意見你哋啊？仙姐。師傅期待緊，佢走咗啦，佢走啦。今晚走咗冇出到聲。但係咪都係好緊張？師傅唔知道咧。我開頭會唔會周圍掃啊？師傅掃。我覺得佢今日唔開心嘅，我哋梗係做到，我哋梗係做到好曳啦。係啊，你話佢笑係啊，我見啊，佢笑啊，咁咪好咯。但係好嚴格，因為覺得佢。佢不嬲都好嚴格嘅。佢想我哋好嘛。啱啱仙姐坐喺台中間咧，佢臨走嗰陣時，我見到啲張係咪全程都望住阿仙姐？我唔知佢坐邊啊！咁我唔敢睇啊！我唔係，我都唔知道仙姐坐邊啊，因為黑掹掹。咁我又唔會周圍去望人嘅，咁要專注做我自己嘅戲啊嘛。係。但係你哋習慣會唔會演出嘅之後咧，可能如果知阿仙姐會睇咧，都會可能即係電話 WhatsApp 問翻佢做成點啊？會唔會都係呢個習慣㗎？佢會話俾我哋親自我哋要上去嘅，咁佢會話俾我哋聽，同埋平時有紙仔寫低嘅，今晚唔知有冇咧。但係你休息呢段期間，阿仙姐有冇即係？之前話咗我哋嘅，嗰陣時一路做又話俾我哋話我哋有冇啲咩意見啊？之前嗰陣時仙姐佢話。我梗係要加倍努力啦！我做極都做唔到我師傅嘅要求，咁我盡量啦，盡我能力啦，盡量。佢真係想我哋好嘅啫。好。寶姨姐上次咪演出期間係病咗㗎？係啊。咁今次有冇話即係特別注意翻運動啊、健康嗰方面？唔係啊，而家即係今次就保護好啲個聲，希望唔好有感冒啦。